好，咁吞嚥困難咧，其實喺好多老人家都會見到嘅。咁其實咧，吞嚥困難就係講緊食物或者飲品由口腔進入胃部嘅過程當中咧，任何一個部分出現問題咧，都叫做吞嚥困難嘅喎。咁有機會可能係因為口腔同埋咽喉嘅肌肉控制或者協調得唔好啦，導致冇辦法正常咁吞嚥啦。亦都有機會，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嘅落錯格啦。咁就係食物咧，可能係進入咗呼吸道啦，引起氣梗咁樣啦，咁同埋會有續親啦。咁可能我哋都會見到有啲老人家食完嘢係咁喺度咳啦，咁亦都係有機會係續親落錯格呢個情況嘅。哦，原來呢啲就叫做吞嚥困難啊！咁造成吞嚥困難其實係有啲咩原因咧？咁咧吞嚥困難咧都有好多成因㗎喎，咁又包括帕金遜症啦、中風啦、創傷性嘅腦損傷啦，同埋一啲唔同嘅其他嘅疾病啦，係啦。咁唯一咧有一樣嘢我都想講咧，其實我哋正常嘅人啦，咁我哋慢慢年紀老化，即係冇任何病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會有吞嚥困難嘅。咁亦都仲有一個成因就係好多人都有聽講過嘅腦退化症啦。嘅認知障礙症患者咯喎，係啦。咁其實咧我哋可以點樣先可以分辨到咧，佢真係有真正嘅吞嚥困難咧？係啦，呢條問題都問得好好喎。咁我哋咧其實都有啲症狀咧顯示到咧有啲即係朋友啦，咁有機會有吞嚥困難嘅。咁例如食嘢嘅時候成日逐到啦，係啦。咁或者食嘢食得好耐啦，咁可能都用超過1-2個鐘嘅時間食飯呢啲咧，我哋都要留意啦。咁同埋咧食嘢咧會覺得好攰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或者食完之後咧，你叫佢擘大口檢查一下佢個口腔啦。如果留有好多食物殘渣咧，呢樣嘢我哋都要注意嘅。咁再加上咧可能平時嗰個飯量咧係食晒一碗飯嘅，但係慢慢咧一碗飯食唔到啦，食唔到嘅情況越嚟越多啦，呢樣嘢都要注意喎。係，同埋食完之後咧，成日覺得好似喉嚨呢個位咧有嘢塞住、啃住咁樣，咁呢樣嘢就需要本身嗰位老人家去自己表達出嚟啦。咁我哋睇就未必睇到㗎啦。咁同埋咧食嘢或者飲完水之後成日咳啊。跟住咧，亦都有啲情況就係、佢唔知點解咧輕咗好多，係啦。咁唔係講緊我哋平時減肥嗰種輕喎，係可能1個月之內咧減磅減咗好多，但係又冇特別話食少咗嘢啊咁樣嘅，或者成日發燒啦、有肺炎啦，咁同埋咧唔肯進食都係一個比較常見嘅症狀啊。或者平時我好中意食茶樓嘅點心嘅，但係突然間咧有一段時間就連茶樓點心都唔想食啊咁樣啦。咁如果出現呢啲情況咧，咁你話我剔晒咯喎，咁我覺得佢有吞嚥困難係咪咧？其實唔係㗎，我哋都要揾翻言語治療師作一個進一步嘅評估，咁先可以有翻呢一個吞嚥困難嘅出嚟咁樣咯。係。